OK，我哋依家到呢個 Raw Mall 嘅地方啦。OK，我哋依家已經喺呢個 Raw Mall 前面啦。哇，咁樣正式喺面前睇真係好味好味，好緊要靚哦，好緊要靚。喺我哋行前去摸下個門口先啊。呢個就係嗰個 Raw Mall 嘅大門口啦。啊，你睇下，真係好精緻哦！佢嗰個鐵嘅挑高，呢個係一個鐵嚟嘅。你睇，直頭係，我都諗唔到佢點樣嚟整咯。啊！OK， 我哋依家去行過去 Gate One， 跟住入去 Raw Mall。OK， 我哋依家到咗呢個 Raw Mall 入邊，入緊去，過幾個關啊！哇！專注箱喎，哦，個牆壁又幾厚下哦。啊，慢慢行啊喂，冇咁攰啊，一級一級上啊，慢慢，唔使急。係啊，都唔知行到第幾樓喎。你非要同我講，你呢天陰森真係好美。哦，你非要同我講。依家喺第幾樓都唔知啊，淨係瞌埋眼咁樣繼續行嘅啫，好似行咗有成5、6樓喎喂。哇！我哋終於上到嚟啦，應該有七層樓咁高啊，7、8層樓啊！睇翻落去就係咁樣啦。我係行緊去呢個 Raw Mall 嘅屋頂啊！呢個係佢嘅屋頂嚟㗎，你睇。佢個屋頂心啊用石㗎，企得㗎，幾硬淨啊！哇！你睇嗰啲一支一支嘅，哇！真係好勁喎！哇！呢個真係靚，佢嘅雕工好犀利。你睇下嗰度心啊有 3D 嘅。90個 step 啊！
而家上去，OK 嚟啊，90個 step。你叫我哋唔好喺個樓梯度 stop 啊，驚碌落嚟啊。OK 嚟啦，我哋而家上去 rooftop。哇！呢度可以睇到成個意大利喎，下低喎。啊！第幾個 step 咗啊？我唔知。都有半。啊，到啊嗰度，到咗啊！有。哇！呢度仲靚啊！OK，我哋上咗去屋頂，依家又落翻去啦，去呢個入邊嗰個 Duomo 嘅 Cathedral 入邊。哇！OK，我哋到咗入邊嗰度啦，Duomo 入邊。
OK，我哋去完多摩咗啦，依家行出嚟有 Christmas market，所以嚟呢度參觀下有咩買。Galleria。啊，細佬哥嚟啊！OK，我哋依家要 check in 我哋個 room 啦。OK 啊，好似 AC Hotel 咁咯。